Calling TDM Enquiry Hotline. The following conversation will be recorded in order to ensure the quality of service. 喂，好廣司，係貴姓？係我姓陳嘅。陳小姐，喂，我 email 已經通知咗羅崇文、黃偉雄嘅啦。嗱，叫佢今日2:40前派記者去訪問。好。我去保安司去嗰個兵營斜巷控告某一個機構點解你哋我叫咗10幾20次啦？我去任何嘅高官度遞嗰個維權信啊，你哋都唔理唔睬嘅，收咗10億，點解？仲有冇其他意見？我幫你轉交俾翻相關部門。係啊，嗱，佢收咗10億咧，我哋基層人民嗰啲公帑嚟嘅，佢唔好咧，將嗰啲10億咧，你哋得300人做嘢啫嘛，全國澳廣視係嘛？香港無線電視用3億一年喺香港，你哋用10億，咁啲錢去晒邊啊？係嘛？叫你派記者嚟，你係特登唔派，同我作對好驚我咩？驚啊，唔好告我咧，係嘛？有10幾個證人咁你哋嗰啲10億愛嚟俾邊啲啊？俾阿吳明樂啊？唔係，俾嗰啲黃偉雄一年10幾萬都唔做嘢，係嘛？俾嗰啲之前嗰啲立法主席嗰啲係嘛？好啊。好，或者我轉告翻俾相關嘅部門知道。好多謝你，陳小姐，你要轉告因為你冇責任㗎，責任就係佢哋。好，OK，冇問題，拜拜。唔該晒，拜拜。